個行為。我就係打條啤酒啦，跟住煲煲起嗰隻牛咯。嗰個已經放棄咗生勢啦，之前幾好得啦，做啦，嚟開工啦！攞手袋，拎手袋嚟。係問咩？突然開5席，咩事咁開心？擺酒咯。係啊，簽埋有咗啊！係啊。簽埋有咗啊！唔好笑啊，阿余文樂。你小心啲啊！擺酒啊，今日。好臭口㗎我。擺酒啊！阿導演生咗個仔啊！阿導演生咗個仔啊！點啊？幾大個啊？你收埋咗個仔？先算個仔90分鐘咯喎，點知啊？係今日慶功，春嬌志明慶功，咁你自己講下啦。咁就感覺拍完其實咧就係未做完後期嘅，只不過拍完，你哋拍完咗啫，你哋已經做完晒你嘅工作啦。咁但係我就仍然係努力緊嘅，就係將好順利㗎。咁其實就係將啲即係盡量將啲因為太多好笑嘢啊！而家個問題係諗緊睇係咪剪走晒啲好笑嘢。唔係睇下諗係咪分上下集啊？即係剪接話咧，其實可以接剪兩集啦。佢係其實係長過魔界嘅點先？嗱，你要同公司講啦，呢個問題係。唔係唔得㗎喎，其實。嚇？嗱，唔係唔得嘅。你剪4集都得㗎，我收翻個。收翻都係收同一條數嘅啫。嗱，成熟啲啦，成熟啲啦。咁點啊？跟住仲有咩問題啊？幾時上啊？呢啲嘢係要睇下，即係成個消息喎。乜嘢好消息啊？主人仔同你講。係。哇！咩好消息啊？而家唔想做訪問。係咯。喂，咁你講埋先啦。你有咗。係咪你有咗咯？係咩？套戲有咗？咦！你咁緊張，係咪真係你有咗啊？係咪你有咗啫？唔係。係咯。喂，恭喜晒！你有咗啊？係，我唔知嘅點解。喂，咁啊講下幾時上就呢啲要睇，即係成個大環境啦。越快越好啦。係啦，即係啦。咁我哋睇下即係個外圍因素影響，又睇下會唔會有啲咩考慮咁咯。哇！你講下今次大家再合作嗰件事有咩唔同？有咩唔同？導演瘦咗咯，靚仔咗。哇！真係錯啊！你好錯啊！真係瘦咗，靚仔咗。同埋終於捉到佢埋位咯。係咯。但係俾我剪走咗啦。真係㗎？係啊，我剪走咗。點解咧？因為我覺得唔好睇，同成個劇情冇乜關係，所以我就剪走咗。點解你咁大膽咧？放嗰下手癮㗎咋，諗住。唔係啊，即係呢啲係等於自己匿埋，即係滿足下自己咁樣啫嘛。你唔會上下鏡係咯，你唔會滿足完自己之後四圍攞出嚟俾人睇噶嘛。咁我自己收埋佢嗰隻碟，咁自己開心嗰陣係咯。喂，但係你燒俾我，我記得。叫咗我自己唔好。對唔住啊，樂仔你走雞啊！太猛有時都唔係一個。有啫。等等啊！我唔關事啦，我食飯㗎咋你。得啦。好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送埋。